我係俾咗一啲咁嘅形式你哋嘅。咁個目的咧就係想你睇到晒，其實睇到晒我點做嘅。我想你睇到個過程，但係唔係好理想出嚟個效果。咁所以我寧願而家咧就冇辦法，都係要喺你面前做一做。咁啊，但係要時間㗎嘛。正話我同朱紅啦，喺你面前做冇所謂嘅。其實就真係好難嘅呢樣嘢。喺你面前做有咩所謂啫？但係我要兼顧咁多個人，我咁樣去諗翻佢，我要兼顧咁多個人。咁你美術學院啊，咁人哋都係俾一個 model 喺度嘅啫，俾10幾20個 model 咩？個個唔同樣咩？咁嗰個老師都係示範一個 model 嘅啫。而家我係示範10個人示範10幅畫喎。咁啊，即係唔係話你哋，即係我冇諗到咁多呢啲嘢，我就係初冇諗到咁多呢啲嘢。我成日都講，我只不過一個畫畫人嚟嘅。星期五嗰班係所有人都畫同一幅嘅喎。嚇？星期五嗰班佢係畫同一幅嘅啦，應該嗰啲人。星期五嗰班係所有人畫同一幅畫。係啊，係嗰個咯，即係嗰個係原本嗰個教法嚟嘅。但係咧，我哋呢度個環境咧，就同人哋美術學院同人哋地方大，有嗰個空間可以走動。我困實咗你喺呢度，又有咁嘅距離，即係遠嗰啲，佢覺得自己睇唔到。而且咧，有時啲同學咧，亦都比較被動，佢真係唔識喐嘅，佢又唔會走出去睇嘅。咁啊，你而家就唔可以咁樣賴晒人哋唔走出去睇，而係你個環境都的確係令到人哋唔可以做呢樣嘢。我點出去啊？周圍都行唔到嘅喎，我唔係唔想出去喎。畫埋啲頭髮嗰啲俾我睇咯。金堂係得咁多咋，阿晶。金堂係得咁多個人㗎，嗰幾個都請假。嗱，你可以用開叉筆啦。可以唔用開叉筆啦。兩樣都得嘅，我兩樣都做俾你睇啦。因為每個人嘅習慣唔同。你話你小心你啲，嗰度啱有笪油。呢個啱下嗰笪白色，濕濕地啊，都揩就揩唔到嘅，除非你好貼咁樣嘅啫。嗱，我定晒位㗎啦。咁啊頭髮都講咗啦，你用呢啲咁嘅筆就得。你試下你用邊支筆好用咯，因為每個人嘅習慣唔同。嗱，呢啲筆咧佢有個好處，你控制佢個型咧。係的確係好啲嘅，即係佢尖尖地咁啊嘛。放輕隻手，想要咩咧？擠顏色有邊度擠啊？如果要擠顏色啊，想要咩先？我覺得你若果唔即係話真係想畫不足咧，你都要跟一跟我嘅。等我解釋下俾你聽，因為我覺得你對不足係有少少誤解嘅。其實我最近有紮不過你又唔知中唔中意嘅喎。擺咗喺度啊！一陣我俾你睇。好啊。不過死晒嘅嗰陣。即係舊嗰批明星啊，羅伯列。不過佢就唔係畫嘅，佢係啲 AI。係咯，譬如佢呢紮頭髮咧，我覺得你反而係用呢支筆好啲，即係你控制嗰個輪廓啊，比較容易啲。明咩？不過而家都俾你
比你哋嗰個畫咧係比以前畫得多啲㗎啦。以前就真係幾成幾成咁樣俾你咯。但可能即係好似斷拳和重咁啊，正式唔完整嘅。咁我就有我個意思嘅，我想你睇到我點樣畫啊嘛。我完成咗之後咧，你就再睇唔到我呢啲手法㗎嘛。咁咪好似斷拳和重咁咯，一橛橛嘅。紙巾咁啊，梗係就好啲啦，因為你即係整個過程你睇到啊嘛。嗰啲咧就我俾咗一橛你啊嘛。咁好似下一步其實係點樣啊？其實都應該知嘅，其實都畫咗咁耐，就唔應該話我真係完全都唔知你下一個步驟係點。即係其實已經畫咗㗎啦，就不過咧就係、好多時就都係咁咯，因為你係停咗落嚟啊嘛，即係我係停咗落嚟啊嘛，咁你咪又係跟住我停咗落嚟咯。咁但係其實你停咗落嚟，而咧即係我嗰筆，即係講真啦，即係經驗豐富好多。咁我嗰筆咧去嗰個位咧，的確係比較靚少少嘅。咁就所以唔係幾突兀咯，唔覺得有啲咩突兀，即係望埋佢都 OK 嘅。咁但係你都係咁樣畫一筆，但係個位咧就真係講真係冇咁靚嘅。咁睇下你做埋下一個步驟咧 OK 嘅喎，你拖一拖佢，但係就唔拖啦嘛，因為我未做到，我冇做到嗰個步驟俾你睇嘅，咁就冇拖到。咁啊出嚟好似就硬係唔知點咁樣咯，覺得。咁你又要等我做埋下一個步驟，你先至知道係點樣。其實咧，當時譬如呢一筆做得唔係咁靚，你稍為係咁只拖一拖，佢就成順漏咗㗎啦。但係就冇拖到，就停咗喺度嚟。因為我停咗啊嘛，又唔可以話得晒你。我見到你係停咗喎，我咪跟住你停咯，啊！咁你成日話拖下邊嗰一筆，咁我亦都有咁樣講過嘅，即係我要諗翻講翻整件事情啦。我話你畫完之後俾我睇睇先，唔好拖住。你估我真係失憶㗎？我記得自己講過啲乜嘢。我話你畫完之後咧，嗱俾我睇睇先嚇，你唔好拖住先嚇。俾我睇下你畫得啱唔啱，畫得準唔準？我記得我咁樣講過，但好多時又係一個個啦，有啲又真係走去拖嘅。咁佢一拖咗，我就唔知道佢畫得準唔準嘅喎，因為佢拖咗啦嘛。我畫呢一筆嘅時候，就係想你睇到嗱呢一筆，嗱兩筆三筆，好似寫字咁樣嘅一筆兩筆三筆，咁咧就清清楚楚咁俾你睇到嗰個畫法。呢個就係我點解停咗落嚟嗰個目的嚟嘅。嗱花。佢啊真係一塊花瓣，兩塊花瓣。嗱，佢有個中心點㗎嘛，成日都講佢即係嗰個中心點，你話就係佢個花蕊咯，就係佢個花蕊咯。咁咧一塊塊花瓣咧，就其實就向住佢個中心點去畫嘅，向住佢中心點。咁其實就講真，喂呢塊花瓣咁都得嘅啫，係咪？咁都得嘅啫，呢個開咗出嚟，即係呢個就嗱，一去到呢啲人同人像唔同嘅地方咧，人像就好明確嘅，真係嗰個意思咧，
就真係嚟到呢度就嚟到呢度㗎啦。啊，冇得話咁樣去咗嗰度，哇！好多嘢都係其他嗰啲，即係你可以走咗少少位嘅，個問題不大嘅。但係人像係唔得，所以咧，因為你哋都係習慣咗畫人像啊嘛，所以係有時真係比較拘謹啲，咪所以就要你哋有時都畫下景，好似而家佢有畫下街景啦。其實嗰個對佢好大幫助㗎，第日或者而家佢個感受未係咁強烈，但係佢個手法咧，佢會靈活咗啲嘅，人像係拘謹啲嘅。佢拘謹嘅原因就係佢真係一板一眼，好認真，好講究嘅。但係呢啲係唔需要，呢啲係冇乜呢個需要嘅。好隨意嘅，甚至咧好輕鬆嘅，做得佢輕鬆啲仲好。但係人像亦都可以畫到佢好輕鬆嘅喎，真係咁啊！真係又係要靠，真係你個領悟㗎啦，領悟到嗰樣嘢啦。呢度就畫咗光係咁樣射落嚟啊嘛。佢呢塊咧，呢塊係喺出邊嗰幾塊啊，呢幾塊係喺出邊嗰度畫花。10幅之中就揾一幅畫花，揾一幅畫風景，風景街景都得。嗱風景咧，喺網上睇嗰啲風景咧，或者未必咁中意，因為網上嗰啲風景成日都係嗰啲景嘅。即係嗰啲，我就可以俾你哋咁樣，即係但係你要揾圖片喎，譬如我呢幅景係英國嘅風景，呢幅係瑞士嘅，呢幅係中國嘅，咁樣就唔好話網上嗰啲，因為網上嗰啲咧來去都係嗰啲咁嘅景。嚴格係咩嚟嘅咧？嚴格嗰啲係咩景嚟嘅？啲行貨景嚟嘅，即係以前嗰啲人係畫行貨嗰啲風景咧，就係嗰一類嚟㗎啦。不過又要咁樣講，行貨都有高低㗎嘛。你即係行貨就好似一個